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集咧就講一啲男士最緊張嘅嘢，就係你嘅前列腺問題同埋嗰個尿頻嘅問題。尿頻又叫做膀胱過度活躍症。咁呢個情況咧其實係好普遍。個統計係點咧？50歲以上或者當50左右嘅人咧，就有50% 咧係前列腺會肥大嘅。到80歲就大概80%，到90歲就大概90%。所以其實咧，你50歲打後咧，你幾多歲就係幾多 percent 有機會有前列腺肥大問題。但唔等於個個都係，但係你越年紀大咧，你嘅機會就越大啦。譬如90歲你已經係10個9個係啦，咁你都好容易中啦。咁呢個問題係乜嘢嚟嘅咧？我用個圖俾大家知道咧，容易啲。呢個係我哋嘅男士生殖系統啦。呢個膀胱就載住我哋啲尿啦，膀胱嘅尿係來自個腎啦。咁膀胱嘅尿咧就會掂住呢個前列腺咧，就經過尿道咧就屙出嚟啦。嗱，前列腺呢粒嘢咧就大概好似個合桃咁上下 size。咁佢個功能咧就其中一個就係俾精液喺度通過啦，亦都係俾尿可以通過啦。咁詳細嗰啲就唔多講啦。但係呢個前列腺最麻煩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容易肥大。好啦，看圖識字啊，俾大家知道。正常前列腺咁啲尿就咁通過啦，佢好通暢冇事啦。呢啲係尿啦，呢個膀胱啦，咁就好順咁屙出嚟啦。但係如果個前列腺腫咗大咗，咁咧呢啲尿咧就唔容易出嚟咯喎，因為嗰條尿道窄咗啊，咁箍住咧啲尿就要好大力先至逼到佢出嚟。咁有時你會發覺，咦，好似屙唔淨咁咧，就係呢個原因啦。就係因為個尿有可能有成半仲喺膀胱度，咁你咪好快又要去一次廁所咯。你個膀胱去唔清又滿個，去唔清又滿個，呢個就係前列腺肥大引起嘅尿頻，其中一個尿頻原因啊。好啦，講個成因啦，大家都話點解咧？其實咧好容易解釋一下，就係話本來嘅前列腺冇事，可以因為發炎而令到個前列腺脹咗。亦都係因為我哋年紀大咗咧，前列腺對呢個睾丸酮咧更加敏感。佢裏面有啲受體咧對睾丸酮敏感咗，而令到你呢啲組織係會增生。生得組織越多，個增生得犀利咧，就變咗一個腫咗嘅一個器官啦。呢個腺體一腫咗就塞住個尿道啦。所以大家唔好當係冇乜嘢，係好大機會會發生嘅。咁點樣處理咧？陣間再講下。有啲朋友問話，咁我係唔係咧？我冇得走入去睇下我自己係點噶嘛？咁有好簡單方法咧，我俾個簡單嘅計分嘅問卷俾大家。一個有7條問題，你問下自己喎。第一，係咪排尿不清？你有冇喺過去1個月有屙唔乾淨尿嘅感覺？係咪經常有啊？經常先算啊。咁每條問題咧，你就俾0到5咁多分。5就最嚴重，0即係冇事啦。咁你將呢啲分數咧記低，然後加埋佢。第二條，有冇過去1個月咧成日尿頻嘅？譬如去完廁所2個鐘頭都唔夠，又要去廁所。第三就係排尿係斷斷續續嘅。有冇喺過去1個月咧？你經常喺排尿嘅時候咧係屙下停下屙下停下屙下停下，就唔係一次過屙晒嘅。呢個係一個好容易睇到嘅現象啦。仲有尿急過去1個月咧，有冇成日感覺到有忍尿困難？呢種咩情況咧？你會去到就嚟到廁所，急到好似想飆出嚟咁樣，越近廁所就越忍唔住，急到咧係有賴尿咁滯嘅感覺。呢種叫尿急啊，唔係話正常嘅尿急。第5就係個尿流冇力啊。喺過去1個月咧，有冇成日覺得啲尿咧好弱嘅、好慢嘅？唔係好似以前我哋細個咁樣好行咁樣屙出嚟。有冇呢個現象咧？仲有就係個尿咧費力啊。小便嘅時候有冇覺得要好大力先至能夠谷到佢出嚟咧？如果係正常嘅前列腺咧，係應該唔使咩力就屙出嚟噶啦。仲有第7個就係夜尿嘅次數，有冇喺過去1個月咧夜晚要起身小便？呢個亦都係一個顯示嘅。7條加埋
最差去到35分，7/5，35，最好就當然0分啦。好啦，咁喺呢個測驗裏邊咧，大家就可以睇下自己屬於以下3樣嘅邊一樣。嗱，如果係第一個咧，就係好輕症嘅啫，咁啊觀察算啦。咁就第二個咧就係中度咯，通常開始要理佢噶啦。最尾嗰個咧係好重症噶啦，咁就強烈建議你積極去處理佢啦。大家睇住呢個啦。好啦，講完頭先嗰啲測試之後咧，講講最差會係點啦。大家都會諗啊，咁我屙唔到小便，最多咪屙耐啲咯，或者係即係忍受下咯。其實唔係咁簡單嘅。如果你長期個前列腺係塞得好犀利咧，引致一個嚴重問題就係啲尿去到膀胱度成日積埋，結果會頂翻上去個腎，通過呢個管道去翻兩個腎，咁就大件事啦。咁就會引致一個嚴重嘅腎臟問題。千祈唔好俾佢惡化。我哋呢個尿咧，其實係一個垃圾嚟㗎，要排走嘅，係一個排毒嘅天然嘅過程。有血液被腎臟過濾之後產生嘅唔要嘅垃圾就喺尿度走，你就唔好唔俾自己倒垃圾倒得順暢。一倒得唔順暢咧，你呢個過濾器咧就會受害啦。好啦，講咗咁多問題啦，就講下啲解決方案啦。咁有幾個方面可以大家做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喺飲食方面去改善。咁大家可以食多啲乜嘢咧？大家有都聽過就係番茄嗰啲茄紅素、番茄、西瓜呢啲都可以幫到你嘅。亦都有嗰啲十字花科嘅成分，例如椰菜花、西蘭花、椰菜呢啲裏面嘅成分咧，又可以幫你嘅前列腺啦，又可以幫你個抑制啲癌細胞生長啦，又有啲抗炎嘅作用啦。仲有 Omega 3都可以食多啲喎，例如有啲咩咧？食魚啦，肥啲嘅魚啦，同埋咧堅果類啦。仲有堅果咧，就為咗你唔肥咧，就食有幾樣嘢會好過嗰啲花生腰果嘅，包括杏仁啦、合桃啦、開心果啦，呢啲咁嘅堅果係 OK 嘅。仲有個鋅，即係鋅嗰個元素。呢個喺蠔啦、南瓜子呢啲又比較多，都好啱你個荷爾蒙平衡同埋個睾丸酮嘅代謝。仲有維生素 C 咧，維他命 C 不嬲對身體好好啦，而幫前列腺降低嗰個癌症風險都好有用。另外少食啲咩咧？飲酒啦，太多脂肪食物啦，太多嘅紅肉啦，唔係唔食得紅肉，係唔好太多紅肉啫。咁都係會幫你個膀胱同埋你嘅前列腺更加健康。講到飲水咧，就大家咧就學習下，唔好一次過飲好多水，你可以分幾次飲。就總之每日都有間歇性嘅飲水，呢個好重要。仲有瞓覺前嘅2-3個鐘唔好飲水，因為你有2-3個鐘頭將你嘅小便去清咧，半夜起身嗰個小便嘅機會就低好多啦。另外就係唔好坐得太耐，間中要起下身，因為長期坐得耐咧，你都壓住個前列腺嘅，都係冇咁理想嘅。另一個咧就係要搞好你嘅大便啊，係一個關係喎。因為咧個大腸其實喺呢度，就其實掂住個前列腺咁滯嘅。如果你個大便去得唔好咧，其實個直腸呢個位置咧係會壓迫住個前列腺嘅。所以你一定要做好通便呢樣嘢，即係多啲益生菌啊，多啲益生元嘅纖維食物啊，呢啲都會對個前列腺有幫助嘅。仲有一個俾大家就係唔好忍尿忍得咁犀利，要去就去，唔好忍到個膀胱脹晒先至去。你就急就好去啦，大便小便都係應該咁樣嘅。講完咁多方法之後咧，一個為大家而設嘅一支新嘅 I-16就係 Prostate Care，就係俾男士保健用嘅。咁就係藍色圈嗰支嘅 I-16，專係攞嚟處理前列腺同埋保健嘅。好啦，咁希望大家得到呢個資訊之後，好好地保護你前列腺啦。如果有唔明嘅，可以去我哋嘅 shop 問下我哋啲同事，佢會俾多資訊你噶啦。多謝晒。拜拜。